Hello，大家好，你哋大家好好。How are you？我哋有馬來西亞好嗬，我哋嘅 friend Indonesia 嚟都可以講三大語文嘅。阿多你識講華語冇？少啦。哇，好少啊。Bahasa Indo nih? Pasti boleh. Pasti boleh. Boleh doa dengan kita dengan Boleh. untuk permulaan satu Oke. doa yang ringkas. Boleh. Oke. Bapa kami yang ada di surga, dimuliakan namamu. Terima kasih Bapak. Hari ini kami bertiga mau membagikan sedikit sharing tentang kebesaran-Mu Tuhan. Terima kasih Tuhan Yesus. Dalam namamu kami berdoa. 阿咩？哇，好高興啊！今日我做呢個視頻，我3個人喎，喺我哋馬來西亞講話就係咁噶啦，可以侵啲大叻啊，可以侵啲英文啊咩文啊，總言之我講得通就得噶啦，你明唔明係你嘅事啦嗬？係咪咁講啊？哇！Jackie 今日出現啊，Jackie 仔，Jackie 你做開工幾個月啦喎？點啊？有咩分享啊？做工感受？8個月㗎啦，揾到好多錢係咪啊？係一個老師啦。係按摩師我阿多都係我呢個師傅嚟嘅，有教翻幾招啊？冇收住喎，可以。阿多係做好多年係咪啊？幾多年啊？做20年咗。20年，哇！一個8個月，一個20年啊！一陣應該要試下咯，一邊左邊你安，一邊右邊我睇咩分別，邊個好啲啊？可以。好。所以阿Jackie有咩見證啊？最近有咩好開心嘅事啊？神有唔有聽你祈禱啊？有好多夢想成真啦！好多夢想成真。我哋繼續禱告就啱噶啦。嗰樣嘢就嚟噶啦。係喎，其實你同我講個秘密啊，不過又唔係嗰幾件係秘密，我梗係唔可以同大家分享啦。應該真係咪啊？Literally 真係完全得着咗啦。就要咧真係講你榮耀主咯，嗬！因為你好歡喜快樂。頭先我哋去 A.O.B， 亦好多人為我慶祝生日。雖然我嘅生日係聽日啦，但係我成年都慶祝噶咯，嗬！有人唱生日歌，又咩？陣間後面應該仲有蛋糕，我都要同呢位弟兄哋分享嗬。哇！有人祝福我蛋糕 cheese tart 咁，係咪？我哋弟兄係咪一齊分享嘅？所以係咪開心唔開心都好可？當我哋認識主嗰時啊，我哋真係可以彼此祈禱、彼此訴苦都得，嗬！係嘅，就彼此，哎呀，最中意嘅係咩？食下嘢啦，傾下偈啦，咁樣好開心啊！所以係咪？我哋信耶穌咧，唔係講我哋講信耶穌就賣花讚唱講耶穌好，但係事實好嘛？咁點樣講佢唔好？啱唔啱？阿多佢好成點啊？耶穌好成點啊？好成點？好到諗唔到點樣講係咪？耶穌又愛又溫暖。哇！記得俾個讚，同埋幫我哋 share 出去。哇！一流啊！記得撳我哋個 link。OK，真開心啊！嗬，我嘅人咧係最中意食啦，最中意開心啦，周圍認識人啦，所以係咪真係嘅？我真係今日睇咗60歲寫好多把口就講唔可以承認自己係做咗樂齡人士咯，但係其實冇分別㗎。因為你信耶穌係咪？無論你16歲、60歲、70、80係咪？嗰種喜樂、嗰種滿足嗬，真係嘅，從上頭嗰度來嚟嘅嗬，真係唔係講我哋會驚就係一個平安樂。所以咧，當我哋唔驚嗰陣時，我哋有盼望，我哋依靠係耶穌嘅時候，真係唔一樣。我真係仲學習緊啊！舊排係咪應該淨係大鑊臨頭至靠耶穌㗎？原來唔係咁樣嘅。我哋知足常樂咧，我就要不斷嘅依靠耶穌啦。咁樣咧，除咗要自己為自己祈禱嘅問題，我哋都要成長嘅喎。因為鼓勵兩位弟兄啊，但係同佢哋一齊去宣教，就係去施出去，就係同人哋更加多人去講耶穌嘅愛，同埋我哋生命入邊點樣領受耶穌，都要為人祈禱。我哋Jackie信開舊年洗禮㗎，係咪啊？好似前年啊？前年洗禮嗬。哇！但係咧，聽講佢都幾萬啲祈禱嘅喎，你哋愛唔愛為你祈禱祝福啊？愛唔愛啊？哇！好啦，我哋就俾一個機會啦，就而家啦，結束之前請阿 Jackie 用華語啊，或者廣府話都得。廣府話啦。好。真係父神，我哋本身感謝你，多謝你你哋嘅無私嘅愛對我哋祝福我哋咁多，同埋感謝你感謝你讚美你，多謝你，因為你我哋一切嘅需要冇缺乏。亦都因為經歷你神嘅愛，我哋充滿住有呢個喜樂嘅心，同埋有平安，同埋有溫暖，同埋有愛。多謝你，讚美你，奉耶穌基督嘅聖名求，阿們。阿們，多謝你嘅祝福，多謝你祈禱，好啊！所以我哋同我哋嘅朋友弟兄姊妹講拜拜，再見，耶穌賜福你，耶穌祝福你，阿們，哈利路亞。